真係而家就算去到你哋嘅平台，都會覺得 short 嗰啲先反而係有人睇。views 咯，即係喺 IG 度，係所以變咗都係你只可以來都來了喎，你唔已經你只能夠咁樣啊！賺流量呢一樣嘢又真係要賺㗎嘛。係因為商業就係咁噶啦，係商業電台就係咁，即係就係要衡量雅俗共賞。不過好似你頭先咁講咯，你而家咪同事唔好笑啦。係啊，咪係啊喂！我係跟 YT 唔係 YT 大哥，係真係如真啊！從來都講緊就係要點樣，我哋係做緊 communication 啊嘛。點樣透過同觀眾溝通？其實我哋係需要即係適應呢啲咁嘅習慣嘅改變。一唔好睇飛，唔會仲點樣做戲院度？係啊，而家咁樣喺度飛10秒喎。有我睇翻有兩倍速啲人講，兩倍速黐呢線。一樣嘢先最癲，而家係所有人聽歌睇嘢聽 message 全部2倍速。係啊，喂！我哋嘅訓練，我哋電台1/3秒嗰個唔得，2/2秒，我哋捉呢啲，我剪接而家我每條片我都係喺個剪接師隔離1/3秒捉㗎。我哋咁擺咁多時間唔瞓覺，就係捉嗰1/3秒，你同我2倍速乜節奏都睇唔到，咩點啊啫？咁我係咪要咁努力咧？我唔使喎。所以點解你話我啲嘢咁誇張？我要用到盡，我一定要成功啊！悲觀到盡，竟然變成樂觀咯。